都話你打錯電話咯。我唔該，以後唔好再打嚟啊！唔緊要嘅，今日唔打嚟啫嘛，聽日都會打嚟嘅。係咯，唔好再諗。對唔住啊，喺程序上，我哋需要退出一啲你先生嘅指紋翻去核對。咁你隨便啦，我出去行下。差館先，咁你兩個翻去先。行啦。快。你啲科記得幾快手噶噃，不如飲杯咖啡。好啊，唔該。大勇，嗯，飲咖啡。唔該你。咁多張曲譜嘅，係我老公寫嘅，不過全部未發表過嘅。話你先生寫唔少歌，可惜啊，全部都換唔到錢嘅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我爭你嗰啲錢呢，我要盡快還返俾你噶啦。唔使咁急，等你方便啲先咯。真係唔該你。Jessie，欣彤，誒，Jessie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我想嚟做嘢。我斟杯咖啡俾你啊。唔使啦。上次阿姨咪話幾個朋友想買保險嘅，佢睇佢份計劃書都好滿意。嗱，保單都簽埋啦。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唔使客氣，我都想你快啲賺多啲佣金，還翻啲錢俾我哋噶。我講笑咋。多謝晒，老公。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好掛住你啊！勇哥啊，呢一段都市追擊嘅錄影帶你睇咗6、7次噶咯，有啲咩咁特別啫？有隻歌係你以前作嘅，我想喺度哼俾你聽。啦啦啦啦啦啦。咁多張曲譜嘅，係我老公寫嘅，不過全部未發表過嘅。二仔啊，你覺得呢一段片係講緊啲乜嘢嘅？咪柏欣彤喊晒口叫佢老公快啲翻嚟咯，係啱啱相反。唔好翻嚟。其實柏欣彤唔係叫許慧蓮翻嚟，係叫佢唔好翻。啦啦啦啦啦啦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佢哼呢一首歌應該就係許慧蓮寫嘅《Don't Come Back Again》，即係話叫許慧蓮唔好翻嚟。其實許慧蓮已經主動同佢聯絡過。我哋上次聽過盒錄音帶，其中有一個電話係播到一段音樂。如果呢一個唔係佢兩個之間互通消息嘅暗號，咁我今日上佢屋企，佢就唔使偷偷地將首歌換咗。原來佢一直都係呃我哋，啊真係估都估唔到啊！仲有一樣嘢係你估都估唔到添。張 Sir，你叫我 check 澳門醫院嘅病歷記錄，已經有結果啦。大勇，咁夜嘅？你到底仲有幾多嘢呃住我哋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你由頭到尾都有講大話。你而家出走過澳門嘅，根本就唔係你丈夫同你個妹，其實就係蔡志超同你。我早就應該諗到，戴眼鏡嘅係蔡志超，唔係許慧蓮。食物敏感食唔到雞蛋嘅係你，唔係你個妹。以前你所講嘅說話，全部都係相反嘅說話。真正私奔走咗去嘅，其實就係你同第二個男人。唔係啊，事實上的確係 William 同埋欣琳對我同阿超不忠噶。老婆，阿林你做乜嘢啊你？做咩啫？你我邊個啊？同邊個男人上床關咩事？老婆，你聽我解釋啊，老婆，你聽我解釋唔係咁嘅，老婆。唉，冇唔開心，為我同你都俾人飛咗，飲杯。
佢哋可以風流快活，點解我哋唔可以啊？唉，我同你離開香港，我哋去玩下，俾啲顏色佢哋睇睇，佢哋 happy 得幾耐？睇佢哋 happy 得幾耐？我一時意氣，就同阿超過咗去澳門嗰度玩。我以為咁樣可以麻醉我自己，咩都會忘記，甚至係 William。但原來根本係唔得噶，我心裏面根本就好掛住佢，好希望佢喺我身邊嗰度。我終於都忍唔住打電話返香港揾佢。我哋而家唔喺屋企，麻煩你喺邊一聲之後留低你嘅口信啊。老公，我好掛住你啊！我哋可唔可以傾下？我喺舊屋嗰度，我求下你啊！你過嚟睇下我啊，好唔好啊？我好想見到你啊！打返香港。我想同 William 佢講清楚，怕佢唔喺屋企。阿超都有打電話俾欣琳，但佢哋講唔夠兩句就嘈起上嚟，我都唔知佢哋講啲咩。我關心嘅淨係 William 會唔會嚟見我。唔使等啦，兩個都唔會嚟啊！嚟，我同你飲。我要醉啊！阿林，阿林啊，我好中意你啊，林啊，我好中意你，知唔知啊？我好中意你啊！原來你兩個真係有落。嗱，我一早話佢哋兩個有嘢噶啦，你老婆勾引男咩至叻噶啦？唔係，我哋冇嘢。你聽我哋解釋啊！你聽我解釋，我哋冇嘢㗎。解釋咩啊？嚇！解釋乜嘢？你同我乜嘢啊？嚇！你出嚟！你聽我解釋，我哋真係冇嘢。見到晒，你做啲咩解釋？嚇！唔係啊！你殺咗你！殺咗你！你聽我講啦，我哋根本冇嘢。放手啊！你對得我住。唔係啊，老公，你係我爸先，你做啲咩啊？你兩個啲衰嘢啊！我哋頭先一眼睇晒啦。平時係扮晒聖女，其實最淫賤個係你啊！William 走咗之後，就再冇返過嚟。同阿超佢真係冇嘢噶，但係我老公點都唔信我，佢點都唔信我。你一早就知道死嗰個唔係許慧蓮，係蔡志超。你故意嚟認屍，就係因為你知道邊個係兇手。兇手係咪你？唔係啊，我冇殺過人噶，我真係冇殺過人，我根本就唔知發生咩事。我都係去到認屍嗰陣，我先見到佢條疤痕噶咋，我點會殺佢哋啫？嗰個係我個妹嚟噶。咁許慧蓮呢？連你以為佢係兇手，所以你千辛萬苦都要維護住佢。你喺電視呼籲哼一首歌《Don't Come Back Again》，就叫住佢唔好翻嚟。都話你打錯電話咯，我唔該以後唔好再打你啊！呢一個電話係許慧蓮打嚟，佢憑歌寄意，係想同你講對唔住。佢到底而家喺邊度啊？我唔知道，我真係唔知道佢而家喺邊度。佢係兩單命案嘅疑犯，警方一定會通緝佢歸案噶。你仲要維護住佢，根本係冇可能嘅事嚟噶。張 Sir，空刀上面嘅指紋已經有化驗結果。
仲使審咩？啲指紋夠許慧廉噶啦。係蔡志超。點解會咁㗎？唔通又翻轉頭，兇手係蔡子超，唔係許偉廉？冇理由㗎喎，蔡子超自己都俾人殺死咗。 9成嘅兇手固步而陣，殺完蔡志超，跟住將佢指紋印上去，有心玩嘢。都有咁嘅可能嘅。不過有一點我始終都諗唔明，係發現兇刀嘅現場。係啊，蔡志超遇害嘅時間應該係晏晝6點半左右，但係柏欣林6點鐘之前仍然未出事，咁即係話個兇手先殺咗蔡志超，再翻去女死者屋企殺人。兇手先殺男死者，就殺女死者，然之後再將把兇刀拎翻去男死者伏屍嘅附近，先至抌，咁咪好兜轉。仲有一點唔好唔記得，把兇刀咧係喺女死者屋企拎走嘅。咁即係話佢攞咗把刀去殺咗個男死者，再翻去女死者屋企殺人。但係咁樣諗極都諗唔通嘅喎。單 case 越嚟越複雜啦。唔使審啊，根本個兇手咧就有心玩嘢嘅，特登兜大個圈，等我哋諗攤死。其實要殺一個人都唔係話咁易嘅，因為每一個行動都可能露出破綻。如果個兇手真係專登兜個大圈嚟故弄玄虛，佢唔係玩死我哋，係玩死佢自己嘅。高文論點都好啦，我覺得許慧廉係兇手嘅機會係最大。所以監視嘅行動係唔可以鬆懈。二仔，思龍，你兩個已經監視咗柏欣同2日，我俾你哋休息。靚兵阿榮，你兩個接更。Yes sir。李 Sir，你好，好彩你喺度啫，唔使我網門釘。你揾我有事啊？關於單 case？送俾你嘅。哦，原來你還翻隻 Mickey 杯俾我，真係巧啦！我啱啱買咗隻，咁咪變咗我有2隻 Mickey 杯，1隻 mini 杯咯。都係我唔好啦，我嗰一早買翻俾你，咁你就唔使買 double 啦。唔係嘅，多隻杯用都幾好噶。但係咧，同你傾咗咁耐，都唔記得斟茶俾你飲添。想飲咩啊？汽水啱唔啱？好啊。咁我就用你呢隻 Mickey 杯斟俾你啦。其實你呢度環境都唔錯喎。我同嫲嫲搬入嚟冇幾耐咋，但真係估唔到一搬入嚟，對面屋就有人死啦。啲左鄰右里仲話嗰單 case 搞到呢度啲樓價跌晒添。咁你喺呢度住你唔驚嘅咩？唔驚，又唔係我害死佢嘅。但係始終都係最後一個見過死者嘅人喎。但係嗰一次見過佢，真係估唔到佢咁快會死咯。我仲見佢件皮褸嘅 mini 公仔咁 cute，想問下佢喺邊度買添。所以話咧，做人嘅嘢真係有陣時好化噶。咦？佢嗰日着件皮褸嘅公仔，好似唔係 mini 嚟嘅喎，好似係 Mickey。冇錯啊，柏欣同我提過，佢話許慧廉用佢阿妹的而且確係一件情侶皮褸，而許慧廉嗰件係米奇公仔嘅。照咁講，6點鐘嘅女死者屋企出現嗰個，好可能就係許慧廉。嗱，司徒莎莎嗰份口供裏邊講，佢3點鐘見到女死者嘅時候咧，佢搽緊指甲油，已經搽咗4隻。但係當我哋發現女死者嘅時候咧，佢係搽咗6隻手指甲。通常女仔搽指甲油咧係會搽晒先做第二樣嘢，咁即係話佢冇幾耐之後就遇害。而個死亡時間應該就係3點半至4點鐘呢段時間裏邊。如果我哋呢個推斷係啱嘅話，兇手就喺3點半至4點鐘殺咗女死者，攞咗把兇刀再殺男死者。所以點解嗰把兇刀會喺男死者伏屍附近嘅地方發現，亦都解釋咗點解個兇手會咁兜轉呢個疑問。你唔好唔記得，許慧廉嗰6點鐘仲喺柏欣林屋企出現過。嗱，我哋假設佢真係喺3點半至4點之間殺害女死者，咁我為咩事仲要留喺屋入邊成2個幾鐘頭咯？蔡志超係6點半遇害，短短半個鐘頭，許慧廉咪點可以來回殺人呢？不過有樣嘢可以肯定嘅，就係許慧廉嘅嫌疑始終係最大。欣彤，你聽我解釋好唔好？個個都話係你兄弟，其實個個都揾你着數，你到底知唔知道嘅啫？人哋拍膊頭啫嘛，你幫人哋免費作曲填詞，你有冇諗過將來㗎？你中意點咪點啦，我唔係你邊個？我費事裏邊啲人啊話我扮晒你官家婆啊！你又送我翻屋企嘅？你而家去緊邊度？陣間你就知。做乜帶我嚟呢度啊？
你記唔記得我哋喺度識㗎？對唔住啊，我唔知講咩好。點都好啊，呢隻戒指咧，我準備咗好耐㗎啦。你嫁俾我你咁好笑啊！第日做咗我管家婆，大把碗碟你洗啊！你蝦我。Please don't cry. I won't be gone for long. Try. 喂，點啊？有冇料到啊？收咗2單料都係流嘅。我哋去過晒咧，佢平時去開嗰啲吧都刮佢唔到。呢個許慧蓮會匿咗去邊度咧？照計身上面鮮都唔鮮嘅喎，就算想搭到着草都冇錢啦。喂，我等陣，張 Sir，二哥揾你啊。喂，二仔啊，勇哥啊，柏欣同而家出咗去，睇個樣咧就唔知係翻工或者見客，可能有料到喎。你哋繼續密切跟蹤，我之後趕嚟會合。我嚟做嘢。點啊？張 Sir，仲未有料到喎。我哋等咗成個鐘噶啦。睇嚟今次真係嚟睇海景喎。咁我哋咪無端端陪你睇海景？繼續監視啊！你哋喺下低拍多更。Yes sir。勇哥啊，睇嚟佢想走咯喎。收隊啊！好啊。勇哥，見到許威廉。聽到，睇住佢。我都話我冇殺人咯，你做咩拉我啫？如果你冇殺人，做咩事要匿埋？咁做咩事見到差人就走？我根本就唔知你係差人，我以為係追數個大耳窿，我見到你哋我梗係走啦。許生，我哋有理由相信你同上個月16號發生嘅2單命案有關。呢2名死者柏欣林、蔡子超都係你認識，你仲同呢2名死者曾經發生過好大嘅衝突。喺16號晏晝3點至到3點15分呢段時間裏邊，死者共 call 過你3次。第一次留電話號碼，第2同埋第3次留口信，叫你即刻上去佢屋企。我都冇理到佢，我根本就冇上去。但係6點鐘嘅時候，有人見到一個着住米奇公仔皮褸嘅人喺死者屋企出現過，嗰個就係你。係，我係有一件米奇公仔嘅皮褸，但係呢種皮褸通街都係啦。你有乜證據話係我啊？你就話嗰個唔係你。咁喺案發嗰日，前日你去咗邊度？16號啊！我一開鋪佢就嚟噶啦，坐成晏晝，差唔多6點先走。16號啊，係啊，我哋一齊夾 band 噶。嗰日我哋未夠7點鐘就已經去到 band 房，跟住一直夾 band 夾到差唔多天光。個 bartender 話咧，許慧蓮每日成日喺酒吧打躉，一直做到將近6點至走。個 band 仔阿明咧就話嗰日未夠7點就上到 band 房，同阿許慧蓮打 band 打天光。我哋亦都揾到另一個 band 仔係得，但係佢俾嘅證供咧就完全一樣。
許威廉有實時間證人，唔通佢唔係兇手？咁我哋咁辛苦嘥咁多功夫，千辛萬苦咁捉到個人，咪真係嘥心機捱眼瞓，踩錯線。就嚟夠48小時添啊！如果再揾唔到新線索，就要放人。唔通我哋真係踩錯線？許偉廉喺6點之前有時間證人，喺7點之後一樣有時間證人，但係中間接近1個鐘頭嘅時間係空白。佢去咗邊度，淨係佢自己至知嘅啫噃。但係翻返我哋原本嘅疑問喎。嗱，假定我哋嘅推斷係啱嘅，柏一能嘅死亡時間就係晏晝3點半至4點，咁即係話許偉廉唔會係兇手啦。就算6點鐘喺女死者屋企出現嗰個真係佢都冇可能喺短短1個鐘頭之內來回郊野公園殺埋蔡志超㗎。張 Sir， 啱收到了，揾到蔡志超部塞車。嚟，阿 Sir， 就係呢部車啦。我見個車主啦，好耐都冇揸走啦，咁我報案啦。咁呢架車係幾時開始泊喺度㗎？喺上個月16號。嗱，呢份咧電腦記錄係佢泊車時間。勇哥，許偉廉同人夾 band 嗰間 band 房咪喺呢度樓上嘅？咦，阿 Sir 咩事啊？想再問你一啲關於許偉廉嘅資料啫，入唔入得嚟啊？哦，入嚟啊！係咧，呢度係咪你哋夾份租㗎？我唔係，係個 friend 留低嘅。佢移咗民之後，多數都係搵人喺度打躉多。呢條手套，哦，係 William 嘅。你同 William 熟唔熟㗎？張 Sir， 有呢度喎。耳仔，咩事啊，勇哥？你睇下。